女導演戚其義就係其中之一啦。係啊，戚其義啊，咁我知今次嘅新銳劇場《命運戰士》就由你負責㗎。咁我知內容咧就係講一啲特技人㗎。咁你對佢哋有啲咩睇法咧？我好佩服佢哋。不如你講下你點對佢哋佩服法啦？我佩服佢哋有咁嘅膽識啦，同埋有咁好嘅身手啦。但係最令我佩服嘅有一樣嘢就係佢哋有好強嘅生命力呢個意志。因為你知咧，特技啲行係好危險㗎，即係可以講話今日唔知聽日事嘅。嗱，你咁欣賞佢哋啊，咁點解你又唔做呢一行咧？肯定唔會啦，因為咧我冇佢哋咁嘅膽識啦，同埋咁嘅身手啊，所以我寧願睇人撞車多過我自己撞。不過曾經我有一次汽車嘅意外啦，就成架車撞到又不似車樣，就好危險嚇，就因為唔夠瞓啦嚇，但係咧就好彩而家我就有份電腦可以幫助我啦，check 住我車速啊，令到我安全啲嚇。我落車行啊！好啊。咁你呢次撞車嘅經驗，咪加深咗對特技人嘅了解咯。咁好啱我劇㗎喎。係，就至於拍得好唔好咧，就要由觀眾嚟決定。我套《命運戰士》裏邊咧，嗰3位主角咧就李國麟啦、張雷啦、俊雄啦，佢哋根本就係特技人嘅職業嘅特技人。佢哋有膽識啦，身手好啦，所以有啲難度高嘅動作，佢哋都做到，就唔使動用到替身。咁我知道咧，做個劇仲有一啲描寫特技人嘅心態啊，同埋感情咁嘅喎。咁啊，似乎灰暗一啲，但係咁呢個係咪你嘅親身感受，抑或係一個客觀嘅描寫咧？呢個可以講話係我自己嘅親身感受。真金不怕紅爐火，我哋未衰過嘅。快啲翻落嚟啦！而家上咗車有乜可能會再落車啫？我驚有事啊 ！Action！ Is there anyone home? Come on, come down。Hello David 啊，你覺唔覺得呢個細路女啊有啲面善咧？面善唔係好覺得啊，邊個嚟㗎？前幾日好轟動嘅，哇！大家都見到佢，全港人都見到佢㗎啦。唔通佢係？冇錯啦，佢就係83年度香港小姐楊雪兒細個嗰陣時。阿楊雪兒啊，頭先嗰張細路仔嘅相真係唔似你喎。係咯。唔似咩？似。係咯，好似變化好大咁係嘛？幾多歲影㗎？3、4歲到。咁我同阿佬咧兩個都覺得張相啊變化好大，唔知性格方面有冇話亦都好大變化啦？你冇乜變啊，成日都好開心咁樣啦。因為屋企對我好好啦，同埋自己做工作嗰方面都好順利。咁你一畢業之後咧就去咗邊度工作？一畢業之後咧就做文員先，但後尾咧就加入咗酒店行業。你自己究竟有冇諗過，即係細個嗰陣時立志啦，話我大個咧要做喺酒店業做，或者要做到香港小姐咁，有冇咁諗過？從來冇咁諗過喎。一切都好意外咯喎。係好意外。我自己細個嗰陣時希望做飛機師啦，因為希望做飛機師自由自在啊嘛。咁得意啊，Do-Re-Mi想做飛機師啊？結果點解做唔成咧嚇？一來我又女仔啦，二來我又近視，做唔到。好可惜，不過睇下有冇機會以後啊。如果係拍劇嘅拍飛機師啊，可以啊。喂，講翻咧，你頭先有啲相片我知你帶咗嚟啊，不如咧你就逐幅咁講俾觀眾聽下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介紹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啲相。呢一張咧就係呢張係細個嗰陣時嚟啦嚇。細個嗰陣時係我第二個妹妹啱出世嗰陣時影嘅。中間嗰就係。中間嗰就係啊。咁呢一張咧？呢張我諗未夠1歲我諗。佢已經中意踩單車啦！哇，咁叻！我細個已經中意踩單車啦。你而家都中意踩㗎啦？而家好中意啊！呢個4、5歲到啦。哇！開始讀幼稚園。讀幼稚園哇！好細個啊，張相都係啊。開始大啦喎。呢個係我外公生日嗰陣時，大約12歲到啦。哇！照我睇你就越大越靚啊！勁肉立啦嚇！嗱，你過去嗰陣時啲相咧，我哋睇過啦。不如講下佢未來嘅嘢。你而家當選咗做香港小姐啦，有冇咩抱負啊咁？抱負啊！喺今個月尾咧，我就會參加環球小姐競選啦，去美國。咁喺呢年之內咧，我都會履行做香港小姐嘅責任。不過咧，我自己都希望1年之後或者有機會再去讀書。
哦，去讀書。嚇嚇有冇諗過話拍下電視劇啊咁啊？如果有機會嘅話，我會嘗試下。希望都能夠喺電視劇裏面見到你啊！今日做 K100咧，我就好開心。但係最唔開心就係而家，因為時間又到啦，都唔講得咁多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好多謝晒楊思儀，多謝你，多謝你多謝同埋多謝阿盧 Derek 嚇，我都多謝，多謝同我哋做客串主持嚇。咁下個禮拜我哋再見啦喎，拜拜，拜拜。